神徒弟，嗱嗱聲變隻衫出嚟。我呢一招唔係成日都得㗎。嗯。不過我有一招就更加厲害。甩清楚啲吓。甩先啊！哦，好，我跟咩跟？你夠我大咩？你好嘢，咁我唔去啦。係咯，大家投降輸一半，制唔制啊？吓，一半咩啊？未睇牌要個輸一半，有冇搞錯啊？嗱你而家冇理由，邊有投降輸一半㗎？我喺上面玩都冇呢條規矩嘅。上邊係咁嘅咩？你黐線嘅，上邊還上邊，呢度香港啊嘛，香港嘅規矩咧，投降輸一半噶嘛，係咪啊？